咗啦，已經係。咁啊，我覺得棟篤笑當然好困難啦，但係我覺得比棟篤笑更難係咩咧？就係婚姻啊！就係呢度邊個係結咗婚嘅？呢度邊個結咗婚？舉舉手。我知你結咗婚，認得你哋啊！你都結咗婚啊嘛？哇，犀利啊！你結咗？見到你，犀利啊！有杯。犀利！我結咗婚13年啦，已經。哇，犀利啊！唔係笑話，但係值得掌聲係咪啊？耶！好難㗎，我覺得。你知唔知香港離婚率幾多啊？係啊，差唔多接近即係50% 啊嘛，係咪？即係頭先嗰班一半應該離婚㗎，好快。係大家諗清諗楚，即係我係爭啲，真係爭啲嘅，我爭啲嚟嘅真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唔係關於婚愛情，係因為疫情。因為疫情間咧好大挑戰啊！因為我同太太相處多咗啊，你困獸鬥兩個，同埋太太開始煮嘢食啊開始，同埋佢會問啲好難答嘅問題，就係啲嘢好唔好食咁樣啦。係啊，咁啊即係見到佢好努力喺廚房喺度整嘢食啦，咁啊出晒汗咁樣啦，咁啊加埋揸住把菜刀啦，咁啊哇啲嘢梗好好食啦咁啊，係咪先？即係都算啦。其實我覺得佢即係比較好多挑戰我啦，當然咁，但係就加埋我仲要玩棟篤笑，其實佢唔係好贊成我玩棟篤笑，因為佢覺得呢度啲即係成日要玩得好夜啦，又去啲有好多酒嘅地方啦，啲人又好雜啦，同埋好多潛規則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咪？佢覺得好靚仔啊嘛，因為呢個唔使笑嘅，呢個係 OK 嘅，佢過咗。係。喂，咁我都想繼續玩㗎嘛，咁我咪即係 send 啲我啲表演者啲相去睇，等佢可以放心啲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全部表演者都係立馬佬嚟啦，係咪先？咁我 send 曬馬佬相俾佢啦，咁佢梗係放心啦，因為我唔可以出軌㗎嘛，我只可以出櫃啫嘛。你去啦，咁都係好景不常啦。咁當然開始有啲女表演者啦。咁我太太一睇，哇！你去啦！係講下先，即係裏邊都好正嘅，但係太太開始對我即係有信心啊，係啊，咁所以就 OK。因為我哋結咗婚咁多年，亦都有啲方法去維係嘅。咁我都即係我哋兩個都會有情緒噶嘛，兩個人相處一定會有啲磨合噶嘛。咁我哋係有個 rules 嘅。總之我哋有個即係有咩情緒咧，我哋有個 magic word 嘅。一講 magic word 咧，咁就要 peaceful 噶啦。即係譬如如果太太好嬲啦，咁我一講 magic word 咧，太太就要 peaceful 啦。即係我 magic word 係咩咧？好簡單啫，太太，對唔住我錯啦，原諒我愛你咁樣。咁佢 peaceful 啦。咁當然好公平啦，我好有情緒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都嬲㗎嘛。咁太太一句 magic word 我都會好鋸嘅。咁佢即係好嬲啦，咁太太就話：老公，你記唔記得你嘅 magic word 係咩？係，對唔住，冇錯，對唔住，原諒我愛你。一聽完呢句，我自己都鋸咗啦。大家成日聽㗎嘛，咩啊？咩贏場交輸個家㗎嘛。我永遠應該贏到個家嘅，好叻嘅呢樣嘢，係值得掌聲。Yes， 入杯。冇錯啦，咁一陣咧 Indomie 會講下佢屋企人嘅，咁講佢屋企人，我都講下我屋企人啦。咁我有一個家姐，咁我家姐大我1年嘅啫。咁我細個咧，啱啱咧嗰時候啱啱係學咗呢個健康教育啊，知道大腸癌咧佢個病徵咧就係屙血。跟住有一次咧，我家姐去完廁所啊嘛，佢冇沖廁啊嘛，咁我一開，哇，全部都係血啦，哇，驚啊，梗係即刻同我媽講啦，係咪？咁我媽即刻好凝重咁樣，即刻逼住我家姐入房兩個度傾偈。咁我覺得哇，要咁樣傾啊嘛，好嚴重啦，係咪？咁我知家姐一定係大腸癌啦，係啊，但係我唔知佢咩期咧，當然。但係我見到家姐嗰種焦慮啊、暴躁，咁我知應該末期應該都係。跟住我對家姐開始好好啦，開始。跟住我就俾晒我啲青豆啊、芫茜啊、嗰啲芥菜俾晒佢食，即係多啲纖維，我諗住好啲啦。咁啊3個月之後啦，好唔開心，佢仲喺度。咁我上網 search 咗，原來大腸癌末期都要6個月嘅，咁啊仲有3個月啦，係咪先？咁當然啦，去到而家大個知道唔係啦，係咪先？呢個梗係唔係大腸癌啦，呢個係公主癌啊嘛。嚟飲杯，唔中㗎，係咁嘅。唔係，我覺得係好唔公平嘅呢樣嘢。即係我男女好，即係我係覺得好驚奇，女人係有驚奇嘅，即係我覺得性教育呢啲嘢係要多啲豐富啲嘅。
我開咗場幾耐啊？大概我再講落去，我講到今晚可以差唔多啦，應該係啦，我都開到差唔多呢度啦。嗱，咁記住，一陣大家咧，好嗱 Indomie 會出嚟，我要預備一下，佢又出嚟會點樣咧？佢會咁樣係由呢度出嚟啦，然後佢會咁樣同大家。